我個小朋友咧由2歲嗰陣時咧發現自閉症譜系，上到小學咧6歲後咧就再評估佢有過度活躍、專注力不足。去到小學嘅時候識到個媽咪，佢個仔咧就做緊 V 兵嘅，佢就話不如你都試下啦。咁我個仔之前都係咁噶，都係唔識講嘢、唔識表達。咁我有心又試下啦，但係其實我係帶唔到佢出嚟，因為我帶佢出街，佢唔知跑咗去邊。我以前要推住 BB 車嘅，佢跑出馬路好危險。咁讀特殊學校淨係教到我可以拖住佢翻學，自理乜都唔得。上到小學都係乜都唔得，都係搞震失控嘅。醫生建議係要食藥嘅，我同醫生講，我哋而家做緊一個腦訓練，我唔需要食藥。1年之後，我哋再去見個精神科醫生，隨時可以坐定喺度自己寫字，自己喺度睇書。做到 V 兵之後咧，我就開始帶過咗佢學興趣班，鋼琴咧係最出色嘅。Miss 同我講，我唔覺得佢有智力低喎，我亦都唔覺得佢有專注力不足喎。呢30分鐘係全程係坐得定、聽得明、學得到。只有從腦部根源改善問題，先可以幫到小朋友之餘，亦可以幫到家長鬆一口氣，解決管教同教育問題。即刻 DM 我哋查詢下啦。